今日睇到一句話非常之正，我讀俾你聽。佢話呢6種人真係要避得越遠越好，避開佢哋，你起碼多30年命，唔係開玩笑。尤其係第4種，千祈唔好同佢哋深交。如果唔係，遲早都會俾佢哋整到仆街。第一種就係好蝦有心計嘅人，你嘅善良喺佢哋面前真係好蝦容易俾佢哋玩死。第二種就係好蝦自私嘅人，你嘅付出喺佢哋眼裏邊都係覺得應該，完全唔會感恩。第3種就係唔蝦識珍惜你嘅人，即刻 say goodbye， 你將個真心俾佢哋，佢當你透明小喇叭。第4種成日講是非嘅八婆八公，呢啲人最中意喺背後講人哋壞話，無事生非，搞到人哋身敗名裂。同呢啲人 friend 嘅話，你隨時都會揦屎上身。第5種就係見錢眼開嘅人，為咗利益可以出賣朋友，老豆老母都俾佢哋點，對邊個都唔會真心，見到真係要即刻掉頭走。第6種就係忘恩負義嘅人，人性最大嘅惡就係唔識得感恩，呢啲人淨係識得索取，你一旦停止對佢哋付出，佢就會嬲嗨咗你，甚至會搞嗨你。所以出嚟行一定要帶眼識人，朋友係要交，但係唔可以亂嗨交。